係下屬又好，你唔中意嘅人都好，唔好同人哋斤斤計較。你如果你學到唔比較、唔斤斤計較嘅咧，你 EQ 唔會低嘅，因為你都唔會再有憤怒。你啦，隨便啦，幾多啊？你啊，做晒佢啊，攞埋翻屋企做，人哋驚到你嘅分鐘，啱唔啱啊？咁如果你學到呢個點咧，as 一個人一個個體咧，咁你已經有咗一個好好基礎。第二嘅咧就係你嘅信念。我啱啱講個夢想，好多人啲人都係夢想唔能夠成真嘅，原因係點解咧？唔係淨係能力，唔係仲有學習，而係我唔肯洗濕個頭，我唔肯犧牲。我舉兩個，一個就好叻，一個就好渣嘅。好叻嗰個先，好叻嗰個咧就叫標基，佢係哈佛嘅高材生，讀數學工程嘅，都未畢業啊，已經即刻唔撈啦。因為佢想發達，佢想成功。佢大家全世界都知道哈佛大學係一間最有名、最出名嘅學府。仲有一樣嘢，佢冇話俾你聽。咁我係學生，我都係舊生啦。我講一個譬喻俾你聽。任何一個哈佛畢業生嘅學校都有個規定俾佢嘅。如果你份人工少過10萬蚊港幣，你唔好做，你攞 grant，大學借錢俾你。原因點解呢？你唔好拉低個市，咪係事實㗎。嗱，咁你會諗兩樣嘢，哇！點解香港大學唔早，科大唔早？收生要求低嘛。咁你睇下訪問周秀蘭已經知啦，係咪先？我唔係話周秀蘭有問題，我其實講個老實話，我覺得呢個女仔冇問題嘅喎。你唔可以話佢任何嘢喎。第一件事，嗰本書嗰啲動作唔係佢自己諗出嚟嘅喎，本書又唔係佢印出嚟嘅喎，啲相亦都唔係佢影出嚟嘅喎。佢俾人哋即係擺動嘅一個人嚟啫喎，所以唔話佢係唔啱嘅喎。咁反而調翻轉頭嘅，大家都冇思想，都冇智慧，同埋你個夢想可唔可以令到你肯去犧牲？你睇標基今日，如果佢失敗咗，啲人話佢戇居，但係好肯定話俾你聽，佢唔怕戇居嘅。佢咁細個，佢嗰時係18歲多啲啫嘛，佢就已經即刻唔撈啦。咁係咪抵佢發先？我呢，就31歲斬纜，唔做警察。我份人工仲係8萬幾蚊，1997年，我98年離開嘅。我唔理金融風暴、官學交戰，我都唔怕，都照唔撈。原因點解？我有信念，我信我一定得。我唔覺得我會唔得嘅，就係因為呢句説話，我連名都改埋，叫毅力。我死人都記住一樣嘢，唔好拆自己招牌，唔好做東亞病夫。你唔拆自己招牌，你肯努力去做嘅，唔會冇路行嘅，辛苦啲啦。頂硬上，冇諗過翻轉頭，冇諗過翻警隊，未驚過，咁就12年啦。我未必一定係好成功，但係 at least 呢12年我冇失敗過喎。咁唔失敗過，但係好多人死咗咯喎已經。咁其實我已經好成功噶咯。做人有時唔失敗嘅，就已經好成功噶啦。咁如果你要再成功一步嘅，你個夢想呢就一定要夠大。我唔係有太大嘅夢想嘅，我都係希望。即係做個小富，我又唔想做大富，做大富好辛苦，又驚屋企人俾人標心，又驚好多事情，搞到冇晒自由。呢個我唔想，所以我覺得而家係啱啱好，唔多唔少，咁係最好嘅。做下義工，同你哋傾下偈。咁如果你將個夢想連埋你嗰個信念擺埋落去嘅，你真係可以天下無敵。先苦後甜，幾辛苦都唔怕同你捱。最緊要我相信將來我係得嘅，咁你就肯捱落去啦。呢個係一個堅持嚟嘅。第三呢，就係態度。我哋面對每一個問題，我哋面對前路每一件事，好多時我哋會有恐懼同埋會有貪婪。我哋恐懼嘅，我哋害怕會失去；我哋貪婪嘅，我哋想攞得更加多。或者用過去式同埋現在式、未來式去講嘅，我哋對將來即係未來呢，會有恐懼。我哋貪婪，驚而家唔夠。咁如果你喺態度上你覺得嘅就好似啱啱咁講嘅，唔好斤斤計較，唔好同人比較，量力而為，但係唔好俾人哋彌補咗自己，相信自己嘅未來會好過而家好多嘅。最關鍵嘅就係能力、學習、行動、夢想
態度，咁點會唔得啊？冇可能會唔得嘅。個問題係你哋肯唔肯去試啫嘛。跟住啦，個個都話我好勤力，但係你勤力嘅嘢係咪人哋需要嘅嘢？等下男女拍拖咁樣樣，永遠都係咧個女仔中意個男仔嗰時咧就乜都得嘅。個女仔話唔中意又冇 feel 啦。個男仔做幾多好嘅嘢咧，個女仔都話同佢分手。個關鍵嘅原因唔係個男仔做得唔夠好，而係話男仔做得唔夠 smart 啊，即係等於工作一樣。你做幾勤力都冇意思。如果你做出嚟嗰個產品，你做出嚟嘅服務唔係你上司、唔係你公司或者市場要求嘅服務嘅，你幾好都係冇用。即係等於新界嗰隻牛，日日喺度耕田，咁點解會俾部拖拉機會俾個 Caterpillar 嘅農夫車會取替咗呢？因為佢能夠生產到嘅產品多過自己嘛，咁牛咪俾人取替咗咯。咁如果大家諗到 work smart 唔係淨係 work hard 嘅，對症下藥嘅問題就可以解決得到啦。咁呢個關鍵嘅呢，亦都係態度。如果你抱住個未來嘅希望，你唔會怕將來會唔得嘅，你係一定會相信會得嘅。咁你咪肯去嘗試咯，肯去嘗試，人哋唔肯去嘗試，因為恐懼嘅，你嘅贏面咪比人大咯。咁你咪可以啱啱頭嗰3日話俾你聽，就係你唔會犯錯，你已經贏咗啦。喺唔會犯錯嘅基礎裏邊，因為你肯試，你咪贏咯，贏得多咯。第四就係上司。咁我喺job market 嗰度，我講咗有5個概念嘅，就係上司說不出的需要。上司係真咁諗，但係佢唔話俾你聽。我嗰篇文出咗之後呢，東周刊個社長同埋星島個 CEO 即刻打電話俾我，哇！佢話好正我話唔係好正，而係真係好正。原因點解呢？個個老闆都係扮清高，咁實話都唔講嘅。嗱，譬如我舉個簡單嘅譬喻密實實做嘢，老闆梗係希望你盡心盡力啦。但係如果你可以私人再做多一點點嘅，咁啊梗係又唔同啲啦。但係你做完跟住就唱嘅，咁你梗係即刻死啦。依啲個個老闆都中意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即係等於如果譬如好似佢哋今日搞 talk 咁樣，即係嗱，我話我冇乜任何要求嘅，咁我要求有杯水咧。如果呢度有杯水，我係咪會開心啲咧？即係咁簡單啫嘛。咁你肯唔肯做多過一點點？呢個第一件事。第二件事嘅就愛。你對你嘅上司，你係唔係真係關愛佢先？有好多人咧就話上司係廢柴、無能、昏君。你有啲咁嘅概念，呢個額頭咧就自然有個顯示屏咧就作住你衰格、你賤格、你廢柴。人嚟噶嘛，大家點會估唔到啫？啱唔啱啊？哇，幾快！其實咧，呢個咧係愛斯基摩文化，特登因為我有啲口乾。咁如果你真係揾到個位去敬愛你上司、尊敬你上司，擘大隻眼，好似史力加嗰套戲嗰隻貓咁樣，好有愛心咁聽住佢講嘢嘅，而佢又好樂意講嘢俾你聽嘅，你唔掂我批頭俾你。因為呢個世界所有人都中意人哋聽佢講嘢，但係好唔好彩，呢個世界好多人講嘢唔好聽。咁如果你揾到你欣賞你上司個位嘅，咁你哋個關係會和睦。咁如果好似你啱啱我講過，如果佢好似阿黃生你咁講，佢所有問題都齊晒，咁點呢？好難頂嘅喎。如果係金乃威咁又點呢？啱唔啱啊？2次都話對我好有好感，跟住我冇好感，跟住佢炒到我，咁點算呢？啱唔啱啊？咁你都記住一個 point， 就算唔係個橙係個桔